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今日咧嚟到黃沙呢邊嚇，有粉絲要求啊，我哋去呢個蓬萊東約睇下。咁啊，寵粉啊，見到雖然落住雨啊，但係咧都過去睇一睇嚇。順便咧帶大家行行怡園啊，即係話以前我哋廣州咧最出名嘅一個叫做文具批發中心啊。OK 啦，事不宜遲，馬上出發啦！今日咧天氣就唔係太好啊。雖然咧我喺呢一個叫做天氣預報上面睇咧，佢冇話要落雨啊，但係實際上一出嚟咧，發覺落住毛雨啊！時間咧去到4.7個至24度啊！大家睇到啊，降雨機率係幾多啊？降雨機率係0%啦，但係咧佢落雨你話死唔死啊？所以有啲嘢就話有啲人講嘢又真係信唔過啊！其中一個就係天氣預報啊！以前阿媽講㗎，唔係我講㗎。好啦，嗱嚟返呢邊，呢度係松桂路。雖然落雨啦，但係咧車都唔少，同埋我有留意到咧呢度上面咧唔知點解有好多雀仔喺度飛喎，咁特別嘅。係咪呢戶人家可能係喺樓上咧有養開啲雀仔定係點咧嚇？就係得呢個位置啊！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嚇？畫面裏邊咧好多雀仔嚇，唯獨是喺呢度飛嘅啫。OK， 繼續出發啦！咁蓬萊東約咧，我查咗一下地圖，其實咧就係前面啊，你哋巷仔捐入去喺後邊。咁其實咧，我一直都好想咧行呢個位置裏邊嘅一啲老小區嘅，因為咧呢邊咧即係點講咧，屬於係老西關嘅比較有代表性嘅部分啊，所以咧我哋行呢一個永慶坊啊、恩寧路啊嗰啲地方行得多啦。咁你話行下一啲旅遊區以外嘅地方有冇咧？今次有機會啦嚇！嗱，面前呢個咧順興麵館啊，非常之出名嘅豬手麵啦，有興趣大家可以過嚟試下。唔過多作介紹啦嚇。睇睇啦，呢邊咧其實就主要啊，我哋講話主要嘅叫做生活區咧，就係喺呢一個領展啦。咁唔使講啦，呢個位置啊，應該係成個荔灣都好出名噶啦。有個領展廣場啦，以前我哋叫做西城都會，既係地鐵上蓋啦，又係住宅下面嘅一個大型嘅叫做生活型嘅商場啦。地圖就叫我咧喺呢一個靈溪橫街隔離入去。呢個靈溪橫街睇下先。佢叫我喺靈溪橫街隔離入去啊！嗱，呢度係靈溪橫街啊。咁見到咧巷內都會有一啲咖啡店咁樣嘅。咁我聽話啦，行前面啦。咁我相信咧，應該路咧係通嘅。咁我行兩邊入去都應該入到去，一樣嘅啫。不過佢叫我行呢度，咁我就行呢度啦。呢個叫松福里啊。但係我唔知會唔會地圖唔係好準啦，但係咧先行嘅先啦，唔知道㗎，因為我自己都未行過入嚟。唔得咪最多行返出去再行過隔離嗰條街入咯。
咦，睇嚟真係唔啱喎，俾個地圖水咗添。步行導航開始，今日有陣雨。咦，但係又唔係喎，好似又得嘅噃。唔理佢，行咗先。嗱，我哋見到前面咧，應該係可以轉過去。誒，唔得喎，好似。好，唔得嘅，咁我又要行翻出去啦。出去呢段路咧，省咗佢啦嚇。應該喺隔離嗰條街度入去先啱。嗱，咁國內出行咧，我哋基本咧都係要靠導航啊。但係咧，好多時候咧，譬如喺廣州行啲巷仔嘅時候咧，就唔好順晒啊，要留個心眼。因為咧，導航咧佢係車道級嘅導航啊，即係話我哋喺馬路上面啊開車啊，其實冇問題嘅。但係咧，行呢啲小路咧，特別係啲巷仔咧，佢會遇到一啲定位唔係太準嘅情況下咧，咁佢會有漂移嘅條路線。好似我咁咧，明顯就俾佢誤導咗啦啊！咁所以咧，我行翻出嚟，行翻出嚟呢個位置，我哋啱先經過咗嘅。咁我哋行翻嚟呢一個叫做靈溪橫街嚇。OK， 我哋往呢度行，呢度下去應該先至係正確嘅路啊。咁所以咧，我哋真係要留個心眼啊！不過咧，其實你翻嚟國內嘅話咧，即係要旅行啊，或者係出嚟揾某啲地方咧，其實都係會建議大家咧先攞導航查一查先。因為如果你唔查導航咧，好多時候嗰啲路線啊，唔係話你揾唔到，而係咧可能你揾嘅路線唔係最優嘅。所以咧就我會建議大家先睇一眼啊。如果你好熟悉嗰個地方咧，你可以唔使睇啊。不過咧都係建議大家先望一望先嚇。雖然咧我俾佢擺咗一鑊烏龍嚇。哇！呢度兩隻貓貓喎，好可愛啊！俾大家睇下，俾觀眾們睇下，你哋好可愛喎！嗱，行到入嚟呢個位置咧，我又要睇下啦。OK， 呢度係靈溪橫街。嗱，咁轉入嚟呢度咧就係蓬萊東藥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觀眾想我哋嚟嘅地方啊。嗱，我見到有啲屋咧喺度整緊嘅，點解要整咧？咁見到其實咧有啲舊嘅叫做獨棟咧，都會攞嚟啊，重新翻新啊。好似呢棟今日已經翻新咗啦。咁喺老城區咧，呢一種操作好普遍嘅。嗱，呢度咧蓬萊東藥啊。
我都喺度整緊喎。嗱，咁呢度咧係蓬萊大街。呢度咧，我哋陣間先行翻出去啦。我哋先行個蓬萊東藥先。咁我之前咧未嚟過呢度㗎，所以咧觀眾都可以發表下意見下，呢度有冇變化咧？嗱，呢啲咧就係重新裝修過一棟啦，造成咗獨棟啦。咁有啲咧係咁樣嘅情況喎，拆咗咧應該係笪地咧要等住重新整啦，即係要重新起嗰間屋係得嘅。咁國內咧其實係允許㗎，譬如呢種咁樣咧都一樣啊。咁咧佢就係買咗之後咧，其實你可以喺原來嘅位置咧推倒重來嘅。不過咧你要報建啊。哇！呢度兩隻貓貓喺度瞓覺。嗱，呢度咧行過嚟叫蓬萊西藥咯喎。係啦，嗱呢個地方咧就叫蓬萊西藥啦。嗱，呢度真係比較舊啊！但其實你話行翻入嚟呢度咧，其實佢距離呢一個地鐵站咧又唔係話好遠。咁所以咧，你話喺度買私房好冇咧？我覺得都冇乜問題啊。嗱，見到呢度有寫啊，雨天咧會積水啊，謹慎通行。咁即係話有機會咧，呢度係會水浸嘅。咁喺廣州咧，特別係老西關咧，係好正常㗎。曾經有段時間咧，我喺黃沙大道嗰邊咧，連慶新橫街咧租咗屋住，咁咧就試過有一年咧，咁啊水浸啊，咁啊一樓全部浸晒，浸到膝頭哥咁高，好正常啊！即係喺一中隔離啊。OK 啦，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
就係柳波直街啊。咁好啦，蓬萊東藥我哋行完啦，我哋沿住呢度行出去。行出去係啱啦，因為咧行出去咧啱啱就係我哋想去嗰個義院嗰邊啊。呢個叫松桂新街。OK。今日飲咗好多喎，飲咗半斤啊！廣州咧老城區就有佢自己嘅味道，即係你行起身咧、睇起身啦，成個感覺咧其實其他地方係冇嘅，因為咧佢有咁長嘅歷史啊。咁所以咧，我哋平時咧，哪怕係行一啲舊嘅一啲巷仔咧，即係行出嚟嘅感覺咧，都同你去外地行係唔一樣。嗱，咁我哋而家身處一條咁舊嘅巷仔都唔算好舊啊！而家呢條啱先咁啦，好舊嘅巷仔，一抬頭睇，哇！高樓大廈係嘛？咁別有一番風情啊！嗱，介紹下呢啲啊！嗱，呢度呢啲咧就係我哋講電雞嗰啲公共嘅充電位啊。因為咧而家咧所有嘅電雞咧係禁止入戶嘅包括個電池咧都唔允許咧攞返屋企充電嘅，所以咧就衍生出嚟咧有呢一種公共設施。咁咧，大家就可以將部電雞停喺度充電啦，咁就會防範電池起火嘅隱患。OK， 好啦，咁我哋又行翻出嚟松桂路啊。以前呢度咧，都算係我哋日常出行嘅必經之路啊！我哋睇下啦，松桂路50平方2房2廳買125萬，好平喎！真係好平下喎呢度，不過好舊啊！先至聲明啦，一定係舊到跳舞嘅，好似我啱先睇到嗰啲咁樣㗎。講翻呢個必經之路點解？因為咧以前啱先我咪話我哋之前係租屋，我哋租過喺黃沙大道嘅一中隔離啊。咁咧其實最近嘅就係呢一個地鐵站啦。以前我哋個房東好好笑嘅，佢就話我哋呢個位置咧雙地鐵啊，好聽啲講就叫雙地鐵，因為咧再行前啲有個6號線嘅如意坊站咁講人話咧就係咩咧？講人話咧就係前唔到村後唔到店啊，夾住喺2個地鐵站中間。不過咧行過去咧，其實都唔係好遠啊，
都大概係5、6分鐘嘅啫。我應該係喺呢一個18年、19年咁上下呢段時間啦。都冇啊！18年前啊，17年吧，17年嘅時候就係租咗喺嗰度住啦。後邊咧就自己唔得啦，咁啊，咁啊自己再買屋啦，咁就唔再租屋啦。OK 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細個買文具咧，除咗一德路之外咧，就會嚟怡園噶啦，就喺呢度啦。不過咧，佢哋而家咧叫產業升級啦，除咗賣文具咧，仲會賣好多嘢啊，賣啲禮品啊，呢啲賣咩賣古玩啊，都有噶。以前咧就唔敢入去㗎，淨係夠膽喺咩咧？喺門口呢啲即係呢啲檔口度買完咧嗱聲走啊！人生路不熟啊嘛。而家好高級㗎，德國施耐德筆，哇！細個邊係夠膽諗嘅？細個有支叫斑馬牌寫下咧，就已經好開心㗎啦。哪個同學過生日無中生有？呢個係30喎，哇！30鉛筆啊，細個邊有咁靚嘢啊？呢個仲啱啱開業添。以前寫作業咧，我最記得㗎啦。一支筆咧，可能寫1個星期就冇㗎啦。咁所以咧，成日要買一盒盒嗰啲替換芯買一支筆咧就5蚊啦咁可能我哋買一盒芯咧冇幾多錢嘅啫，買一盒芯咧可能都係講緊成本價啦，可能大概係2-3蚊咁樣啦咁啊總好過你直接買咩啦係嘛？總好過你直接去買呢一個5蚊雞一支筆啦。OK， 呢邊咧其實冇咁旺㗎啦已經。呢度亦都係一個好標誌性嘅位置啊，星之江文體商場。其實我而家咁多年過去先發現，原來樓上咧有人住嘅。以前從來唔會抬頭睇。賣文體商場都係賣啲體育用品多啦。哇，好妙奇福啊！神光啦，以前神光我哋都會成日用㗎，神光個筆比較高性價比。商場我就唔行啦但係咧可以行一行周邊犀利啊！呢啲位置犀利啊！呢啲就係我之前講嘅刺客位點解喺呢個咁繁忙嘅地方，居然咧仲有車位冇人停咧？點解咧？因為佢好貴OK。哇！睇下條街好安靜呢邊確實咧係式微咗好多，冇以前咧咁熱鬧啦。以前咧我記得呢度咧成日都有車咧上上落落嘅，即係呢啲貨車白色呢啲貨車好多貨嘅。但係咧近呢幾年可能都係確實係因為
電商越做越大啊，所以咧好多嘅呢啲傳統批發市場咧生意都好差。咁呢度咧叫做黃沙後道啊。好啦，咁我哋快過咗馬路先。呢邊咧全部都係賣啲文具啊、辦公用品啊咁樣嘅冇咩變化。以前係咁多，而家都係咁多。然之後呢間犀利啊！嗱，呢間咧叫做偉記啊，呢間炭佬雞煲啊，朋友嚟食過啊，話千祈唔好嚟食喎。應該係網紅店嚟嘅。嗱，大家睇下啦，呢個車位刺客啊，再一次俾大家睇下幾多錢。哎呀！推返上嚟先。嗱，工作日大家睇到嘛？呢種叫重點區域啊，黃色計價標嘅，328蚊封頂啊！第一個鐘10蚊，第三個鐘開始16蚊，跟住第三個鐘頭以上26蚊一個鐘，封頂263蚊係非工作日。今日咁計328蚊，緊要嘛？嗱，認住啦！如果見到地下有位，條線係咁樣黃色嘅，寫住重點區域嘅，大家千祈唔好停啊！刺客嚟㗎，比商場仲要貴啊 ！OK， 以前我住嘅地方咧就喺呢一個一中後邊啊。正後方啊，就係佢校舍嘅正後方。OK， 嗱，今日咧差唔多啦，行到嚟呢度，行翻上嚟先。咁我哋咧今期視頻咧就係應粉絲要求過嚟睇啊。咁如果大家咧對於我哋視頻有咩意見或者建議咧，都可以喺評論區留低下。想去邊度睇，話俾我知我盡量滿足大家嘅要求。OK 啦，今日咧先睇住咁多仲未點呢個訂閱咧，一定要點個訂閱，跟住我哋鏡頭每日咧都有新嘅視頻睇都可以睇到廣州唔同嘅地方嘅。好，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啦。